嗱，就喺呢個小區門口，睇下就粵港直通巴士總站就喺度啊，就可以坐車見到坦洲服務中心粵港直通巴士咁佢你可以掃個碼咁你就關注個公眾號，你就可以落單買車票喺呢度坐車到香港尖沙咀同埋個太子，仲有一個澳門嘅關口咁陣間我哋就入去個小區嘅睇下園林綠化同埋個樣板房咁有咩噶陣間再傾，係咁，拜拜。入到小區6萬平方嘅園林，睇下有咩配套入門口呢度有中央水池，見到食嘢食後邊咧，佢就係游泳池喺後邊，咁佢有網球，亦都有跑道同埋佢一二期咧係合適園林小區呢度咧呢個兒童設施仲有呢個網球我哋見到呢紅色呢度咧，佢就係跑道咁陣間我哋就上去睇下嗰個樣板房。陣間我哋就上樓上20棟樓王，而且咧佢仲係一手新樓現樓即買即辦證，而且佢仲係中山第一個係跨境嘅樓車，即係你喺香港太子同埋尖沙咀同埋澳門關口嗰邊就直達大巴可以到呢個小區嘅咁佢嘅商業體咧就有1.5萬平方嘅商業區，咁到山毛咧佢4公里，到華發商都係5公里，到拱北關口大概都係8公里度陣間我哋上去睇下樣板房我哋就到咗樣板房個電梯，呢一幅圖咧佢就係交樓標準咁跟住我哋就入嚟睇下141嘅南北對流戶型，咁入門左手邊咧佢就有個係入戶花園，即係你可以擺下垃圾嘢呢個戶型咧佢就係南北對流嘅雙陽台，我哋出去睇下呢個出邊嘅景觀個游泳池雙游泳池咁小區佢都有網球跑道兒童樂園健身廣場都有廚房掃下先。佢呢一棟樓咧係樓王單位，佢係2梯3戶，突出嚟嗰一戶係120個方嘅。咁我哋就入嚟睇下個房間。啱先講到佢係2個套間，呢個係第一個套間。佢全屋咧都係品牌高標再睇下呢一間房。咁佢成個小區佢最闊嘅距離就已經有300個方300米，叫做300米嘅。咁佢樓下咧陣間我哋去睇下樓下，佢樓下咧佢就係有直達巴士到香港同埋嗰個拱北個澳門個關口嘅。陣間我哋有咩問題嘅話聯絡我，係咁，拜拜。